大家好，怡保嘅好山好水，成就咗怡保嘅靈魂美食之一豆腐花。今次我哋連食怡保4大豆腐花，有老字號，有新潮流，細心品嚐，誓要揾出我哋心目中嘅 No.1。Let's go！穩基傳統豆腐花係怡保嘅老字號，啱啱開門，幾深受本地人喜愛㗎，仲唔使排隊添。我哋就係今日嘅第一批客人啊！呢度嘅豆腐花有4大加料口味：紅豆、花生芝麻同埋仙草。你可以感受到穩基就係一間典型嘅傳統家族生意，成日都可以見到一位親切嘅老太太同埋老細喺店入邊望前望後啊！老細你做咗好多年啦呢度。呢度啊，開咗6年幾咯，做開行開10幾年都。哦，花生芝麻，做咗香味。你哋啲全部係自己整喎？我自己整嘅咯。哦，我個家長都未搞掂，搞掂啲嘢。係咯，我就諗住你哋未開，定係今日冇開？本身係10點半開嘅，啲嘢未做好，哦，連餐都未。早餐都未食啊，咁忙啊！係花生芝麻，都好香，豉油芝麻有花生。係啊。係咯，係花生芝麻，我都幾想食花生芝麻。呢個係白糖豆腐花，傳統白糖。你食個最純正嘅先。熱騰騰、滑滑豆腐花，好新鮮，仲有濃厚嘅豆味，所以我要嗌個桑問下豆腐花，你先食到嗰個豆腐花。如果你加咗其他料啊，雖然係好食啲啦，但係你想食嗰個豆腐花味咁啊爭啲。不過加咗料咧，又好似爽啲咁。啊！你食完隻，跟住再食一個加料嘅。仙草。我就未食過，酸草有啲爽，更鮮甜咯。好食冇？好嘅，咪多啲啦。我唔食有呢個咧，就可以有爽風調啦。唔錯喎，你嘅嗰個仙草都幾好 fresh， 好彈口下，即係好有口感嘅嗰個仙，唔錯啊！嗰個仙草都有加分啊，好似令到嗰個嘢仲 fresh 嘅一種感覺。嗯。其實我而家食豆腐花，我覺得嗰個冇糖嘅話，你更加可以考驗嗰個豆腐花其實係好唔好食。即係如果冇糖，你都覺得個豆腐花好食咧，咁個豆腐花就真係好食。但係如果完全冇糖咧，你又覺得個豆腐花好鬼死寡。咁你話以前嘅豆腐花係咪淨係得白糖嘅啫？以前有冇黑糖？係啦。所以都有嘅，以前都有薑糖啊？你先啱煮一齊噶嘛，用嗰啲先簡單嘅薑咁個糖水。哦，即係以前嘅白糖都係有薑味㗎啦。呢個係黑豆漿，都有個豆味。咁夠唔夠濃厚啊？咁又冇十分濃厚喎。因為我哋飲慣咗嗰個刀嘅，刀嗰隻係好鬼死濃。係咯，冇刀就咁濃厚。其實刀嗰個啊，佢唔係傳統豆漿嘅，係特登整到佢濃啲。傳統嘅豆漿就係咁樣嘅。就係一個清甜清香嘅豆漿。2杯4.8。即係2溝4一杯黑豆漿啊！個豆腐花咧冇加料嘅係2蚊，啊有加料嘅係3蚊。所以佢都平喎，又平又好食喎。呢個係第2間豆腐花旺記，有位坐俾我哋等啊！旺記係3代傳承嘅豆腐花，怡保重量級名店啊！由當年喺冰魚港挑住擔子開始，直到94年，旺記喺北站以3輪車檔口起家，如今已經發展出好多間分店咗啦。其中嘅特色咧就係有7種糖漿啦，連豆奶都有5種口味啊！聽講刀都係旺記第3代傳人喺 KL 創立㗎，係咪好犀利咧？
白糖豆腐花加個湯圓，豆腐花一碗2溝2，湯圓1粒1溝。紅豆5角。其實呢間啊，全部後生仔做緊嘅喎。你睇下，你睇呢個樣啊，好似仲滑，好似水到啊，就嚟爛咗。啊，最緊豆腐花最緊係咩？有個鐵羹啊！你知鐵羹嚟做咩喎？容易鏟佢係咪？係你睇，睇到冇？呢個仲滑仲熱，熱辣辣。你睇可以片到佢薄薄。嗯，你就落啲糖水。係啊，呢個豆腐花真係勁啲嘅喎，仲更加有心思。湯圓，呢個係黑芝麻湯圓，佢得一款湯圓啫，黑芝麻湯圓。湯圓唔錯，個皮同個餡嘅比例 good。你啲湯圓皮都好滑，好似有咬口，有個芝麻醬都唔錯，個芝麻餡。如果你中意又薄又滑又輕嘅豆腐花，呢個就係佢。之前嗰間咧係口感唔同，嗰個比較厚實啲、重啲嘅豆腐花。嗯，呢個係輕薄嘅。睇你中意邊一款？好滑，夠甜，嗰啲紅豆又夠腍好腍，好好食，我中意講。靚媽豆腐店有啲樣嘢貴。靚媽豆花係比較新潮啲嘅，環境舒服。除咗豆腐花，仲有豆奶雪糕同埋釀釀龜。呢個係花生芝麻豆腐花。呢度嘅豆腐花係3蚊，加料溝半。呢個嘅豆腐花啊，好厚實。單單食個豆腐花味啊，真係好似豆腐咁啊！係咯係咯，有豆腐嘅味，呢係滑，不過糖水都冇話好甜。呢個有啲用啲芝麻花生啊，香啲咯。呢個係菜啊雪糕啊。呢個雪糕有得加湯圓或者加個餅，呢個餅好食啲。牛漿味幾結實下，仲有個餅啊，好似 honeycomb喎，口感唔錯，可能味道淡咗啲。呢度有啲釀釀龜，我哋揀咗木雪糕，但係我切嗰個木雪糕嗰陣時，我 feel 到係好韌。係咯。不過咧，個味道好似唔錯，咪有呢個木雪糕嘅味，口感好似唔錯。高不可貌相。OK，呢度木雪糕 OK 好食嘅。呢個糯米糍，睇下佢入邊。花生嚟嘅喎，其實我睇咗糯米糍之後，我見到佢好似好靚咁喎。其實一嚟咧，本來想嗌糯米糍嘅啫，我見到木雪糕，係食貴邊度可以冇嗌木雪糕咧？開得幾靚！哇，好似開花咁喎，慢慢開緊隻花。錯，嗰個皮好薄好滑，少少麵，加上個花生咧俾得夠足，都好食啊！呢兩嚿龜 good。所以度個釀釀龜係唔錯嘅。奇豐都算係怡保知名度最高嘅豆腐花，3代傳承70幾年歷史㗎啦。英文翻譯 Funny Mountain 個名都好搞笑。由於服務快，人多都唔使排長龍啊！我哋嚟到嘅時候，出邊落大水啊！嗱，呢個嘅豆腐花真係實啲啊！你睇，真係厚實啲嘅。係啊，嗰個黃記嘅個房。嗱，佢嘅豆味係重啲，我覺得佢嘅嗰個糖漿啊，好食啲嘅喎。有其中一個唔同咧，就係佢嘅豆腐花係好熱嘅。係咯。啊！嘅面啊！啊，仲有黃記嘅都係好熱下嘅。如果個豆腐花熱啲啊，又加分啦，我覺得。
比較有口感嘅豆腐花。你覺得咧？你講呢個咯，呢個係豆漿豆腐花。豆漿豆腐花啊，係凍啲㗎。係啊，係凍豆漿嘅，係豆腐花都係熱。係咯，因為我覺得奇豐嘅豆腐花係最簡單入嚟最好食。佢嘅口感啊，佢嘅豆嘅味道啊，真係我最中意。你咧？話呢個最熱咯，最熱。你都幾滑啊，又唔厚又唔薄啦 ，OK 啦，夠甜，夠甜，呢個糖好甜。我反而覺得佢嘅糖好食嘅喎，呢度好得意嘅。你齋豆腐花又係三溝，豆腐花加豆漿又係三溝，豆腐花加仙草都係三溝。俾你入嚟影啊！係啊，學嘅先清啲嘅。滑豆腐花啊！哇！又大又滑啦，又靚又香啦。啲糖都另外煮過㗎，我哋班蘭葉糖嚟㗎。哦，唔怪之你糖特別好食啦。 70幾年㗎啦，呢個。 70幾年老字號啊！係啦。係咯，呢個即係我哋食到一個係最簡單最好食嘅豆腐花，原裝好食，你又唔使加好多花粉㗎。大家唔覺咁樣就喺怡保食咗4間豆腐花啦。第一間運記，跟住旺記，跟住靚媽，最後去到奇豐。你最中意邊一間啊？嗰個有紅豆嗰間咯，第二間旺記，但係你唔係話去薄唧唧嗰個太薄咗啊！薄啲唔係咁唔好食，啊，冇嗰個口感咯。但係又係你最中意食嘅。之前我中意去襯配到嗰個紅豆咯，佢又滑咯，個紅豆又好綿咯，後飯侵到紅豆咁樣，咪有另外一種 feel 咯。咁即係豆腐花本身你都係中意薄唧唧嘅黃記啦。啊！所以咧就投票俾黃記啦。我最後都係投票俾奇豐啦。嗯，我都係中意奇豐。原本咧第一間運記係幾唔錯下嘅，佢厚少少啦個口感，跟住第二間咧佢口感咧就真係好薄嘅喎。跟住印象就最深刻啦，其實因為佢係比較特別啲嘅，因為好似好滑呢啲咁樣，一下就一嗦就嗦入去，好滑呢啲。係好食嘅咁樣，跟住咧第三間靚媽就係食到好似豆腐。奇豐再食翻咧，我又覺得佢樣樣嘢都好適中咯，即係佢唔會太薄，又唔會太厚，又唔會太甜，又唔會太淡。佢真係一個你一食落去就有一種好正宗嘅豆腐花咁樣嘅感覺，所以咧我就投票俾奇豐。咁你咧？奇豐。夠熱啊！係好熱辣辣誒豆腐花肥肥好有口感啦，豆香味香啦，連佢嘅糖水我都覺得係唔係特別香，特別好食啲嘅。第二啲我會話旺記啦，你喺嗰度食啊，佢有俾個鐵羹嚟嘅，然後佢豆腐花好薄，即係你可以用個鐵羹片佢。片嗰個豆腐花上嚟，你就可以嗦一片嘅豆腐花入去，即係你就食到一個好薄、好滑嘅豆腐花。運記咧嘅豆腐花2溝2啫，仲有鋪頭有得錯㗎，奇豐同旺記係出邊坐喺騎樓坐凳仔嘅啫。旺記咧係有好多花神嘢，咩火龍果豆奶啦、蝶豆花豆腐花啦、湯圓呢啲啊。運記都有，不過旺記仲花神。靚媽咧係有龜啦，有雪糕啦，有得俾你坐。不過其實每一間都好食嘅，你千妻捉翻一間都應該唔會失。你睇下大家食豆腐花，你係一片一片派嘅咧，定係你係攪碎派攪勻啦，你係篤篤篤篤爆佢。攪碎派？攪勻佢，侵咯，撈咗佢啊，嗰個甜味就混全啲咯。
但係你唔撈起啊，你只可以索你一排嘅嗰個豆腐花個口感，我覺得好你啲。啲糖喺邊度喎？我有功夫撈勻嘅，我 OK 嘅。真係睇呢兩款咯。你睇到一個係碎啲嘅，一個係一片一片嘅。